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集咧就多謝晒青衣嘅呢位朋友啦，就幫襯我哋 MBike 咧買呢一款 Birdy 嘅 Freestandard。咁喜歡 Birdy 摺車嘅朋友咧都係俾佢獨特嘅設計所吸引啦。咁佢嘅前叉設計咧係有避震嘅，而且係能夠摺得嘅。車架材質咧就鋁合金質地啦。咁呢隻就係令面灰色，令呢個橙色嘅拉花啦。咁啊中間大盤位置咧就行52個 T。咁後邊變速咧就行 Shimano 嘅 Solar 啦，咁就係9速，飛輪咧就1132個 T 嘅。座管嘅材質咧就鋁合金質地啦，再配 Birdy 嘅一張跑車墊，咁啊整體成部車咧就非常之流線型嘅。全車嘅制動咧就行呢個 TRP 雙邊線拉嘅碟剎啦，咁碟片就160啦。車胎方面就行35 18寸 1.5 嘅 size 嚟嘅。咁啊，全車啲走線位咧都係行內線嘅啦，咁啊走得非常之靚嘅。全車香港行貨，咁啊台灣製造嘅。咁而家你睇睇佢轉動方面啦。咁由即日起啦，去到9月嘅30號咧，MBike就做緊呢個換季大清貨嘅。咁有興趣買車嘅朋友咧就唔好錯過啦。咁啊原裝 Shimano 嘅轉波器咧都非常之準確啦。咁啊輪組大家都睇到啦，都非常之順暢嘅。咁跟住咧示範一下接部車俾大家睇睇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左邊嘅曲柄咧就指向車頭位置啦，即係向前嘅。咁呢一步好重要嘅。後擔前方有個黑色膠扣啦，我哋將佢掹起，然之後成個後擔咧就可以擺埋嚟車架中間啦。跟住我哋用手將轆咧同車架咧就連埋一齊啦。呢個時候咧就再打開泄通扣，成條泄通落到底扣翻佢。咁成個車轆後擔咧就會棘實嘅啦。跟住我哋做下一步啦。咁前叉避震咧，呢度有個扣嘅，我哋將佢撳實推出嚟。然之後成個頭轆咧，我哋就向後擺啦，順住個方向，跟住棘實佢啦。咁最後一步咧，就將呢個頭柱咧下低有個掣嘅，我哋一隻手撳住，然之後掹起一個接扣啦。咁啊記得撳住先至掹接扣啦，咁啊成個頭柱就可以落噶啦。咁啊成部車接晒啦，咁就可以直接推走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嚟 MBike 度買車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-0501，咁啊歡迎大家查詢嘅。咁我哋嘅成車咧都係香港行貨啦，咁啊有香港嘅保養嘅，咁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MBike 送貨服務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嘅。好，咁今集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